大家好，我係今日嘅節目主持人 James Fat。今日我要向大家介紹一架電話，就係諾基亞8310啦。呢架諾基亞8310冇睇就細粒，實質上佢有 radio 嘅 function 嘅。而家佢個售價係8999，有任何同情請 call 0166212082揾 James Fat 啦。請問各位觀眾有咩問題要問啊？有啊，我請問呢個咩零啊8310呢個8310有冇呢個 Green Tooth 嘅function啊？呢位先生請問你係咩名先啊？我叫做馮傻閪啊！馮傻閪啊！呢人啲名真係搞笑啊！馮傻閪，哇！唔係先生，唔好俾我哋講單先生。先生，你所講呢個 Green Tooth 你係要 send 咩嘅先？我要 send 一支可樂嘅。可樂㗎啦，得冇問題。你要 send 咩可樂先？華爾拉曲啦。華爾拉曲啦。OK 得，你而家可唔可以俾你個手提電話號碼我啊？可以得。0126216217037啦。OK 得，我而家就 send 俾你啦。睇住咯喎！睇住，先 OK 得㗎啦 ，receive。哦，真係好大嘅，多謝你，記住係呢個8310。OK，唔該晒呢位先生，多謝馮傻閪，多謝。